海洋為我哋提供氧氣同食物，但係受污染同城市發展影響，蠔礁正遭遇衰退危機。一項研究計劃就利用 3D 打印模組去進行復育，為海洋生物重建家園。咁今晚就請嚟負責呢個項目嘅理大食品科學及營養學系博士生陳德強阿癲，去分享點樣用科技去守護海洋嘅生態。歡迎你阿癲，歡迎你阿癲。Hello。首先想問下咧，你點解會諗到咧要研究蠔礁復育嘅咧？因為200公升嘅水，一隻蠔咧就可以淨化200公升嘅水。同時咧，蠔咧佢聚集埋一齊咧，就成為好多海洋生物嘅屋企。但係唔開心嘅地方就係有85%嘅蠔嘅屋企咧，其實就爛咗。咁意味住咧，好多海洋生物咧都冇咗屋企。係啊，咁你知我哋香港人其實就最着重咧呢個家呢樣嘢啦。咁啊，所以我就諗啊，以我嘅背景，一個海洋學位同埋一個工程學位，我可唔可以用我嘅知識咧去諗一個方法啦？去加快去復修呢個蠔礁咧。咁我又好奇想問下啦，用 3D 打印人工礁石咧，個原理其實係點嘅咧？咁咧，我哋 3D 打印咧，其實唔係淨係為打印而打印啦，因為 3D 打印係可以去做到一個咧好特別嘅結構，而呢個結構咧就叫做拓撲學優化，佢係一個太空科技嚟嘅。基本上咧，我哋係第一個咧將太空科技帶到落海洋嘅人啦。咁呢個拓撲優化有幾個好處嘅，第一咧佢就係增加咗個表面積啦，咁啊就令到咧更加多嘅幼蟲咧可以黐落去一啲表面上面啦。第二個咧就係咧呢個結構咧就有效咁令到啲水去流動啦，咁啊令到咧一啲新鮮嘅水咧可以流過我哋呢個人工礁啊。係見到嗰個結構咧都真係咧好複雜啦咁但係呢一個嘅 3D 打印嘅方法同傳統嘅即係人工蠔礁咧嗰個嘅最大嘅分別或者係優勢喺邊度？咁傳統嘅人工蠔礁咧，就係用一個蠔袋啦，咁佢就會放一啲蠔殼落去啦，咁佢掉咗落水咧，就去嘗試咧去修復一啲蠔礁啦。咁啊，我哋會想像得到啊，蠔嘅 BB 咧，只會咧黐咗落去一啲表面裏邊啦，而中間咧好多位係浪費咗嘅。咁同我哋結構頭先好唔同啦，就係我哋增加個表面積咧，去最大化俾啲蠔嘅幼蟲黐落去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嗰個結構咧，就係攞 3D 打印啦，咁用咗一啲可降解性嘅物料啦。咁啊，我哋會最輕量化，而且維持個強度，同埋咧就模組化，令佢容易啲安裝。我見到咧要逐啲咁安裝上去咧，都要好需要耐性喎。咁咧當初咧喺香港水域做測試咧，有冇啲咩難忘嘅發現咧？最難忘就係我哋去申請呢個掉人工蠔礁落去海洋度咧，其實就要經過好多政府部門啊，咁就會面對好多文件啊，同埋我哋要花好多時間去應對咯。及後咧，我哋同一啲漁民去合作啦。漁民就俾咗個魚排我哋就去做一個叫人工浮礁。我哋就同方嘉熙教授啦去合作。我哋又將一啲珍珠貝咧，去放落個礁度咧，就可以復養佢哋咯。咁見到嗰個成效係點咧？成唔成功係咪你符合心中嘅預期啊？咁咧，其實我哋見到咧，生物多樣性咧，圍繞個礁咧，就係的而且確係多咗好多嘅。同埋第二咧，我哋就會見到圍繞個礁嘅水啦，咁我哋都有攞出嚟去做監測啦。咁我哋又見到咧，裏邊一啲重金屬啊，一啲浮油物啊，的而且確係少咗好多嘅。真係可以成功過濾到當區嘅一啲嘅海洋嘅質素。係冇錯。咁呢個項目咧由實驗室走到去真實嘅海洋度應用喎，最大嘅挑戰又係咩咧？咁我哋最大嘅挑戰咧就係我哋放喺實驗室裏邊咧，其實就係一啲可以控制嘅水流，可以控制嘅溫度。要我哋掉落一個真實嘅海洋咧，海洋就係一個變幻萬千嘅一個環境啦。咁如果大家記得上年香港咧就打好多次風，咁打好多次風咧就個海洋其實係面對好多水流嘅問題。咁更加令我哋確信咧，我哋去做人工礁咧係要做一個堅固而且穩定嘅設計啊。最後少少時間啦，想問下，即係你覺得我哋作為一般市民可以點樣幫手喺呢一個嘅蠔礁嘅復育保育上？咁首先咧，我就經常喺啲中小學咧就講蠔礁復修咧嘅意義喺邊度啦，同埋我都會教一啲 STEAM 嘅項目啦，咁喺中小學度推廣呢個海洋嘅復修啦。咁另外咧，我仲有去訓練一班長者咧去做海洋導賞員嘅。
咁佢就會帶一班公眾人士咧，咁就去流浮山啊，去一啲香港嘅魚排啊，去認識海洋，同埋教授咧公眾海洋嘅知識。明白，多謝阿丁嘅分享啊！依講到老友記咧，其實老友記都可以做到好多嘢，例如一齊去跑步啊！